恭喜大家，你哋終於睇到歐遊2019嘅最後一集，嚟到一個我永遠都要糾結佢個名點樣讀嘅凡爾賽宮。凡爾賽宮好大，大到究竟啲房叫咩名，我已經唔記得啦。最記得咧，當然就係呢度嘅打卡聖地 The Hall of Mirrors 鏡房，喺呢度都影低咗唔少相 post IG 㗎。至於其餘嘅打卡地方咯，一句講晒啦，靚咪得咯。咁啱我哋都遇到啦啲法國小學生嚟參觀㗎，佢哋喺啲名畫前邊咧模仿幅畫嘅動作嚟扮死屍啦，或者好似而家鏡頭前邊嘅扮一隻馬同埋馬上邊嘅一個騎士啦。總之咧就鬼主意多多啦。凡爾賽宮咧實在係太大啦，所以咧我哋參觀完室內嘅部分已經腳仔軟軟，要去 Angelina 坐低食翻個下午茶唞唞先至可以再向室外進發啊！我哋而家入咗咧凡爾賽宮，係我而家入咗凡爾賽宮就好啦嘅 Angelina 咁跟住咧而家見嘢食，我想有熱朱古力。Angelina 最出名咧就係佢杯熱朱古力，但係佢杯熱朱古力就唔係朱古力加奶，而係直接將啲朱古力溶咗結踢踢咁樣俾你飲啊！OK， 補充好足夠嘅體力之後，我哋就嚟到室外嘅部分啦。個天比起我哋啱啱到嘅時候就多雲咗啲，不過都仲有陽光喺雲邊度滲翻出嚟，個環境都仲係好靚㗎。你係咪想買2E 啊？你係咪買俾我啊？如果我買得起，咁我哋可唔可以一齊捉 Tracy？ 快啲買得起㗎？釣到個金龜婿，咁就買起咗幾個 Louis 俾我哋。耶！如果我嘅金龜婿可以愛屋及烏，咁真係冇咩問題。喺 Tracy 咧釣到佢嘅金龜婿之前，我哋行咗9000幾里路，終於嚟到呢一個 Summer Palace 啦。但係回程我哋實在已經係冇力啦，所以就俾錢搭咗呢啲可以穿梭成個園區嘅 shuttle 小火車，就翻去我哋嘅起點，亦即係凡爾賽宮嘅主宮殿嗰邊。然後咧望住呢個咁天朗氣清嘅天空咧，就離開前往翻巴黎嘅市中心，作為我哋上機之前嘅最後衝刺啦。由於我哋本身咧就係住喺巴黎嘅市中心啦，所以要購物早2日已經買得七七八八㗎啦。咁啊，今日趁住天氣咁好，所以我哋咧就喺鐵塔嘅腳下繼續翻我哋嘅巴黎時尚，亦即係玩滑板車啊！救命啊！老媽，驚唔驚啊？少少啦，快啲啦喎！我真係仲驚過自己。今日玩滑板車嘅地方咧係冇琴日咁多人，唔使開下停下開下停下。雖然連 Coco 都係學識咗玩滑板車，當然就唔夠 Tracy 同 Ivana 佢哋可以玩到花式滑板車咁厲害啦。玩完滑板車之後咧，就進行我哋嘅巴黎最後晚餐啦。今晚嘅餐單有啤酒，同埋當然有12隻蝸牛啦，仲有唔少得我哋最愛嘅意粉同埋薯條。拜拜啦，巴黎！上飛機啦，好好啊！頭先咧坐呢個位嗰個人咧，我問佢可唔可以同我調位，因為佢兩個坐呢度，我坐佢哋後一行㗎。跟住我一問佢就應承咗啦，好開心啊！喺呢度再次俾個飛吻佢，但我唔會直接俾佢。隨住飛機喺巴黎戴樂高機場起飛，我哋喺機上邊度過咗漫長嘅13個小時，見證埋太陽嘅落山。我哋嘅飛機喺黑夜，但唔知點解充滿光污染嘅香港之中緩緩降落，再走過長長嘅走廊，攞埋我哋嘅行李，象徵住我哋嘅旅程正式結束啦！我哋下次嘅旅程再見啦，拜拜！